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我係 Simon。我係 Cindy。咁今日咧，我哋轉一轉個 setting 啦。咁今日坐得再近啲啊，我哋。咁其實今期咧就我哋冇一個特定嘅主題，但係我哋都想咧同大家一齊睇一睇呢排嗰個金融市場嘅變化嘅。咁今個禮拜最突出嘅嗰商品咧就係呢個黃金啦，係啦。咁尋日已經突破咗呢個歷史新高啦，去到2530喎。今日回調咗少少，就係2510幾嘅。咁點解會突然間又升咁多咧？真係唔夠一年，差唔多已經升咗五百幾蚊喎。係啊，大家覺得有啲咩原因咧？以我所知咧，就係因為呢一個美國就嚟降息啦。咁其實美國降息嘅話，就呢一個美元都會走弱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好多商品其實都即係對美元嘅話，其實都向上行緊嘅。咁所以咧，黃金咧都因為咁樣就創咗新高啦。咁當然仲有啲其他原因嘅。嗱，當然美元嘅利率啦，啲人喺度估緊9月聯儲局會減息，呢個係好大嘅主因啦。另一樣嘢咧，其實就個地緣政治都有啲幫助嘅。你要知道咧，特朗普佢自己對於俄烏戰爭嗰個睇法咧，就係話佢係想盡快平息嘅。咁所以咧喺呢段時間咧，就距離11月大選啦。咁其實而家邊個贏賀錦麗或者特朗普贏都係5波啊嘛。咁其實其實歐洲嗰邊啊或者美國嗰邊咧都好需要咧烏克蘭嗰邊咧就有啲實績咧去加強個談判籌碼。萬一特朗普真係當選嘅話咧，咁都好有得個傾嗰個嘢都唔會俾人一面倒去打低啊嘛。係啊，咁因為你大部分個領土到時以地換地又好，以戰俘換戰俘又好，點樣都好，你都總會有一個較為大嘅 bargaining power 咁樣去傾嘅。所以呢一段時間嘅話，個戰爭又會激烈咧，係真係會預期內嘅。另外就係話佢而家申請緊美國可以放寬俾佢喺俄羅斯境內用一啲長距離武器啦。咁如果呢樣嘢實現到嘅話咧，咁啊基本上可以有機會係擴大咗烏克蘭喺俄羅斯境內嘅一個戰局嘅。其實我哋冇做呢個節目2個禮拜，其實都有好多即係戰線上面嘅即係烏克蘭去打呢個俄羅斯，其實都近咗好多㗎嘛。好似話最近佢就係烏克蘭打爆咗俄羅斯一個偵察嘅一個嗰啲基地啊嗰啲塔之後咧，就差唔多就係直接行到去俄羅斯嘅領土嗰度。咁呢樣嘢咧係俄羅斯咧從來都冇諗過嘅，而且咧俄羅斯好似今次咧基本上還唔到手咁樣嘅。因為佢集中兵力咗喺烏東嗰帶啊嘛，咁而家佢要慢慢調翻啲兵力入過嚟啦，咁呢啲都需要時間嘅。咁呢度你會睇到啦，佢喺慢慢喺邊境裏邊啦，都起晒啲戰壕啦，一步一步咁阻擋住。但係因為佢烏克蘭佢個目標唔係佔領啊嘛，佢係要擴大個戰果啫嘛，所以不停咁樣移動，其實就對呢樣嘢係較為有利嘅。係啊，即係佢唔使過往佢都係死守一啲據點啊，跟住俾人攻打啊。今次係調翻轉咯，係啊，反而係俄羅斯要死守一啲據點，跟住俾人周圍攻打。咁呢一個方面就會相信未來嗰個即係地緣政治局勢會繼續升啦。咁另外喺中東嗰邊又有隱憂啦，嗰邊伊朗同埋真主黨啊，會唔會反擊咧？反擊以色列咧？咁呢一樣嘢係一個隱憂嚟嘅。嗱，戰爭就一定唔想噶啦。咁但係究竟點樣變成係一啲即係話小型嘅狀態下解決咗成件事咧，去反擊咧？咁我覺得呢樣嘢應該會嘅。尤其是可能喺真主黨嗰邊會有啲動作，唔出奇啊。係啊。另外就哈馬斯嗰度最近都即係話反對咗美國提出嘅和平方案啦，跟住而家嚟講，基本上個戰況都係膠着㗎啦，繼續。大家冇睇而家伊朗好似冇乜特別嘅動作，但係我覺得佢都 plan 緊啲嘢嘅，因為呢啲反擊呢個效果咧一定要令到以色列有啲損失，但係咧又唔可以太升級嗰個成個即係個戰事變咗全面戰爭，咁佢
真係有好多嘢要諗嘅，但係我覺得佢係準備緊嘅，所以其實如果伊朗有啲動作嘅話，我覺得個金仲有機會再勝。係啊，呢個面子戰，面子戰爭嚟嘅呢個真係。今年2700得唔得2700好大機會啊，好大機會啊！咁如果今年呢，你有屋企人要嫁或者係邊個要嫁呢？咁記得買金啦，唔係講唔係講明年可能就買唔起啦。其實你哋講今年2700啦，咁2700呢樣嘢的確係唔出奇嘅，即係你其實都係仲有半年啦，你亦都係升多10% 左右。呢個只要聯儲局佢減息力度可能大少少，或者係個美國個通脹可能弱翻多少少，其實我覺得就好易達到嘅，係啦。咁明年嘅話，基本上我自己睇就3000係完全唔係太大問題。點解呢？就係因為而家普遍嚟講係炒緊個通縮。咁呢樣嘢當然未出現啦，但係你會睇翻啦，巴郡佢係持有嘅現金咧係而家係有史以嚟最多，基本上喺度唔買嘢㗎啦，咁喺度等㗎啦，係啊。佢哋賣走咗好多蘋果嘛，之前係賣走咗唔止好多蘋果，賣走咗好多其他嘢。係啊，咁所以佢自己嗰個態度其實就係 cash is king 咁嘅一個概念啦，喺度等係遲啲有機會啦。而家嘅成個投資市場嘅大部分產品基本上都唔吸引。咁如果係咁嘅話，你覺得作為投資者係咪應該而家買走晒自己手上面嘅嘢，之後就好似學巴郡咁樣睇下幾時有平貨執咁樣呢？咁我嘅角度啦，唔代表佢，唔代表投資任何建議啦。咁我自己睇就係真係而家暫時你最好嘅投資，基本上都真係定期咯。係啊，即係有3點幾厘嘅港幣定期，你就湧入去咯。係啊，擺住先，我覺得係冇問題，因為你喺成件事上邊，你睇唔到聯儲局明明佢都講到明收水啊，你仲喺度。即係每個央行都喺度減息收水緊嘅時候，跟住你仲喺度投資，除非你揀個股好有眼光啦，咁你知道邊個市場點，咁你就可以去做美股投資啦。如果唔係嘅話，基本上你純粹行大市嘅話，咁就已經係冇乜嘢好值得買。咁外匯方面呢？因為其實日元都升值唔少啊！而家我哋如果買入日元，會唔會仲有啲機會？因為其實呢個月已經日元升值咗9%啦，差唔多最高位到而家。咁假設你唱咗20幾30萬嘅 yen， 咁你上個月唱，今個月唱翻嘅時候呢，咁可能你已經賺咗1000幾2000蚊都唔出奇。我哋唱咗 yen 嘅話，你梗係留翻去日本使好過啦，因為嗰個我翻唔到，應該就翻唔到轉頭嘅。點解呢？真係因為套息交易開始平倉，你會睇翻嗰個期貨嗰度呢，係3年半以嚟呢，首次有機構投資者呢開始去買入日元啊。係啊，即係佢將佢嘅套利交易開始平緊啊。係啊，咁你呢樣嘢只會係一個漩渦咁樣啦。你平得多個交易，咁個 yen 個價值就會升，跟住啲人為咗唔會蝕價賺息噶嘛。咁你因為咁你就會繼續喺趁有賺嘅時候又放咗佢咯。咁你越放越多，佢咪個 yen 就會越升咯。跟住再加埋個日股嗰度個 yen 升，跟住啲企業盈利又會受到打擊啦。咁又受打擊個股市又會跌啦，又會跌嘅話又會再買 yen 咯。唔係即係啦，跟住啲 yen 就會再升咯。係啊，即係因為會賣咗啲股，跟住換翻你唔會換 yen 㗎啦嘛，你會換翻啲外幣啊嘛。咁外幣又係啦，咁個 yen 又升翻咁。咁而家即係買金同買 yen 都得嘅。你或者揸 cash 可以係個選擇咯，或者你做空日股可能
都有機會。係啊，不過如果你話你啲錢好少，你擺定期冇乜肉食嘅話咧，會建議你喺度買一啲可能一啲冇國籍嘅資產啦，例如即係真係金啊，或者少量 crypto 咁樣啦。因為嗰個層面就係因為你礦嘅係通縮啊嘛，咁呢啲產品係抗通縮嘅，係啊。當然你如果嚿錢大嘅，我都係真係建議揸翻定期就最好啊，最好嘅。其實而家就睇嚟美國呢個減息嘅機會咧，而家市場預期佢係60%幾係減25基點，仲有啲機率係30%幾係減50基點添。我覺得佢減50嘅話就個動作有啲大，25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合理嘅水平。你諗下喎，而家淨係講話佢準備減啲 product 已經即係喐得好犀利咯喎。咁如果佢真係減嗰下，其實就真係會喐，即係真係 confirm 佢減嘅時候，咁佢會再喐。如果佢係減50嘅話，個市場我覺得係會有少少恐慌。應該會好大波動嘅，如果減50嘅話，因為佢如果真係減50嘅話，其實佢係覺得呢個經濟有問題，需要快速減息去救個經濟，反而會引起啲市場嘅，即係引起一啲市場嘅恐慌。但係我自己咁睇又未必嘅，即係恐慌，我覺得未去到，因為你始終你啲企業盈利仍然都仲係企得好硬嘅，係啊，即係你係冇需要咁樣急住走，我覺得冇乜需要嘅。而且同埋你距離你睇翻美國聯儲局同埋其他央行嘅息差，仍然都係聯儲局仲係高最少1厘左右啊嘛。咁呢啲佢個減息空間係有嘅，你當佢你譬如歐洲央行啊、英國央行啊嗰啲咁都已經減息先㗎啦，你當佢追落後追多一步咯，係啊，實際成件事就其實會真係睇翻嗰個通脹，係啊，咁佢可唔可以 keep 住喺3以下咧？呢樣嘢佢會唔會減得多嘅時候，個通脹會升翻上去？我覺得未必嘅，啱啱先跌穿咗3，佢會唔會咁樣大手減？即係除非個經濟真係出現問題啦，如果唔係我睇唔到佢大手減嘅情況。但係當然啦，因為佢而家偏高啊嘛，咁佢有減息嘅空間係大嘅，係啊，分2次就合理啲咯。咁其實嚟緊個9月都好關鍵嘅，因為基本上大部分嘅主要貨幣咧都會議息嘅，咁特別市場都關注緊美國9月18號嗰個議息嗰個決定啦，同埋喺9月18號之前咧會有個8月嘅即係美國最新個通脹數據出嚟。咁我諗就9月咧金融市場都會有唔少嘅波幅嘅。我自己咁睇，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今日大致上同大家討論咗近期嗰個金融市場嘅變化。咁嚟緊9月份美國議息嗰個會議咧都好關鍵嘅。咁大家都可以 keep 住關注新聞。咁大家對呢個金融市場有啲咩嘅睇法咧，都歡迎大家留言評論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